佢哋俾人捉嘅人頭頭。應該似有人講過啦。佢有張 poster 係，佢有張 poster 係。嗰度有張 poster， 咁就寫咗佢就咧，佢就改咗寫話反中國，跟住個反字又改咗多咗。係啦，係純粹改咗啫，佢加咗嘢，加咗字啫，但係俾人捉咗。冇記得先有邊個同樣？應該似係有個白色衫嘅，就係攞住個袋，sorry啊，白色衫攞住個袋嘅，寫住咩？人民為人民服務咁嘅，即係冇得影㗎啦，佢攞年。呢個自己有嚟啊，自己有嚟。呢個自己有唔好影佢。影車牌啊！影車牌啊！就算今日用唔到，遲啲都會用到。報住先啦。唔好理佢。咁啊個飯就如果佢唔緊要，要帶翻我嚟差館。攞就係咁。